佢又話咩揸車嗰個係我中意點就點，我想點就點，關你鬼事。講嘢成個顏色教練咁樣，自我中心，個人又唔謙虛，又串嘴，又中意鬧人，又有躁狂症，簡直就係顏色教練。開隻的士模擬遊戲熟鬥下先，冇邊有的士模擬遊戲啊？冇呢啲遊戲。我尋日睇直播睇到4點啊，因為我預咗今日係要開工噶啦，諗住係攞吸經噶啦。睇呢個新界的士直播睇到4點啊，各位兄弟，勁多呢啲的士直播。但我同你講啊，呢個尋日我睇咗佢成日啊，呢個新界開工的士直播，我專登睇呢個。我呢個係專登係想睇下佢點揸。呢條友簡直係業界嘅敗類，我同你講。我俾你睇下，佢嗰個起標係黐線嘅。但係睇住啊，佢天恒排街啦嚇，冇乜特別啦。有客啊，各位兄弟有客啦，嗱睇住啊。可以，等等啦，幫你開啊，可以幫你擺落嚟。黐線啊！未上客就落旗，好撚癲啊！我睇咗佢6個鐘啊，個兄弟，尋日點解要咁早偷雞咯？呢個正宗仇家，講真，佢仲要係專登嘅喎，左偷右偷啦。我睇咗佢好耐噶啦，佢特登嘅。跟住人哋 call 車用 Apps 咧，佢就話唔記得俾折人哋咯。我肯定佢係特登嘅，因為佢前後咧左偷右偷，專係偷雞。最後去福田嗰個咧唔 Q 俾折人哋喎。跟住個客出聲，呢支咩旗啊？深圳灣啊！個大陸人喺上水點人去深圳灣過關，呢個啊冇計啦，唯一有得睇下揸綠的。Hey me 唔建議陣間匯豐話我反 AML 就反，屌你老母！你哋有冇俾人封過噶？三唔識七唔好狗噏啦，大佬！的士折頭，求其會員自己醒水俾多20蚊 tips 啦，仲攞折頭，大佬頂你又廢！未聽過實況主啊俾道理俾觀眾啊！觀眾道呢俾實況主噶啦，揩揩地。你話你彈啲客過嚟就話啫，自己叫車仲想要折頭，好 X 嘢係嘛？如果你64蚊自己醒水齊頭100唔使找啦。When is the first birthday? Probably Monday. Probably. I don't know. 所以我而家就係揾唔到車，但係周圍都有車嘅其實，但係我就係冇門路揾到，所以我先至開咗嗰個 Face Post 就係叫人射一射我啫嘛。原來比我想象中複雜。其實咧，我晏晝3點嘅時候咧，即係仲未交更啦，我已經係打過俾啲車行啦，俾元朗嗰啲，我問佢，即係我跟咗 AI 提議噶，佢哋就叫我打俾啲車行，叫我問佢哋問下佢哋有冇即日夜間吉車咁樣可以直接租，咁就係搏咩咧？搏啲司機咧就係咧請假，跟住咧就冇人替，咁啊吉咗架車出嚟，咁就俾你咯。跟住我打去嗰間車行問，唔該，我想問有冇夜間即日吉車啊？跟住佢話即日，跟住我話。我幫你打轉俾第二個咁樣啦，即係原來冇人係會揾即日車嘅咯，冇人係會即日開工啊。係啊，佢好大反應啊，即係我擺明就係揩子咯。原來係唔興玩的租，我以為好似租單車咁樣咋。講真，各位兄弟，我唔知噶嘛。啲單車鋪咪擺晒啲車出嚟租啊，問佢呢架幾錢？呢架幾錢咪俾錢咯。唔係嘅，原來因為佢哋冇貨咯，啲車又唔知擺邊度。啲經驗咪有少少噶啦。其實我由頭到尾咧，成個考牌嗰個過程咧，都係輸晒經驗啊。正常咧，如果你而家叫我教你考牌咧，1個月一定搞掂。我由12月開始，前後搞咗差唔多4個月先至考到。咁你諗起尋日 AJ Shooter 直播 Poker 又抽獎又抽中咗，前幾日又教我老婆打網球又索啲學費，頂你又廢。而家仲話想索我的士，仆街！你有運啊！我老婆去打網球，我一定嗰日有開工，一定接佢收工。俾你黐我車坐。我老婆上堂嗰日，我嗰日做紅的啊，車你翻屋企，整個550折俾你啊，550折。計錢㗎，計錢啊！你一傻㗎，免費車人你8蚊啦。渣 B，你想啊？到消防員翻1日休2日，仲想索我？揩揩地，有咩事啊，各位兄弟？有咩事啊？嘈交。哇！黐線嘅喎，個兄弟，黐線嘅喎，架紅的傻嘅喎，哇！巴士佬真係恐怖，巴士救咗個紅的友啊！講真，啲紅的友死有餘辜。老實講，哇，10分啦呢啲。如果上庭又一定係3分或者5分嘅，我覺得。但係我個人會停咗的士佬個牌佢咯。呢啲正常就危險駕駛導致他人受傷先至會有5分嘅。去廁所點搞？我已經諗好咗個兄弟，我準備係訂閱呢個24/7噶啦。屙尿事小啊，肚痛事大。全港最大型嘅廁所就係24/7啊，個兄弟。
仲可以去屯門嗰個咩三萬尺啊？屯門24餐咪有個咩3萬尺場免費泊車啊？大興屯門35000尺，600蚊一個月，真係入去屙屎都抵喎，兄弟，真係唔好講笑，周街都可以屙屎，24小時都有得屙屎。哇！呢條趴街行李都唔搬前面嗰條廢佬食屎啊！死撚咗佢都未瞓醒。咁而我哋最後羅閪一件。講真，各位兄弟，呢啲係咪要屌先嚇？你老母凌晨2點行李都唔搬下，你老母係咪未瞓醒？呢啲係咪要屌先？各位兄弟，打5毫子啦，柒頭！唔認同我唔使你認同，我講事實，使乜你認同啫？事實都係同唔係嘅啫嘛，事實就係係啦，你認唔認同關我事噶？你呢啲叫做不分是非黑白，主觀地講大話，我冇辦法噶喎。你唔認同1加1係等於2，我都吹你唔脹啊，大佬。同愛因斯坦講都冇辦法。哦，兜路，我都驚，各位兄弟，我都驚。但係我第一支旗一定唔會兜錯路，各位兄弟，因為我第一支旗已經俾我老婆預約咗。顏色教練入行第一支旗必定係車老婆，必定唔會有錯啊！翻屋企開門大吉，梗係車老婆先啦，唔使講啦係嘛？咩料啊？咁快翻屋企藍地？收工啦？咩事啊？戇鳩，大雨先旺啊！成街都要搭的士啊！大雨。落雨先多人搭的士啊嘛，你走嚟休息都係。哇！各位兄弟同我哋講啲嘢一模一樣。咁但係時候，你睇呢啲人哋同佢講嘢，佢都唔識反省。好放心去食飯啦。啊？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呢啲朋友喺度話。人哋講啲事實俾佢聽。咁但係揸車嗰個係我同。佢又話咩？揸車嗰個係我中意點就點，我想點就點，關你鬼事。講嘢成個顏色教練咁樣，自我中心，個人又唔謙虛，又串嘴，又中意鬧人，又有躁狂症。簡直就係顏色教練，無啦啦喺屋企又碌入去深圳灣，佢做乜狗啊？黐線噶，低能噶。快就已經去到何福堂啦，嗰陣2點幾，同埋因為都出邊都仲落緊雨，我又唔知去邊度等，我又唔想排市中心，咁所以最後又係去翻深圳。咩料啊？何福堂落完嗰下，自己又碌翻入深圳灣，做乜 Q 嘢啊？灣，咁呢個就係今日嘅第6。黐撚線啦。深圳灣打手，深圳灣 What the fuck？ 交完間之後，仲要去食下午茶，咁所以咧，其實今日賺嘅錢真係唔多。咁今次第二，你話呢條撚樣唔係肥婆係咩？交完車又話去食下午茶，食完講下晝，你老豆講真呢條片真係算搞笑。陸丁嚟講佢真係算搞笑，做深圳灣打手都算啦。啊！無時無刻又喺度食，頂你個肺！揸的士就係為咗當日可以免費食下午茶，轉嚟幾搞笑啊！呢條友肥婆嚟講幽默感都幾足嘅。How long you haven't drive since last time？ 真係唔知喎，上次揸車幾時？你講 F 上次揸 F 一定係講真人啊？最後手晒一波，哇屌！喂！冇 clip，連到追柒啊！喺度都想玩。7/6咯喎，各位兄弟，頂你個肺！上次星期3直播夜晚，有人問我星期4參唔參加農夫 rap 大賽，就話佢哋會上 J 台嗰度有 rap 比賽。啊，我尋晚 ready 咗成晚，你老母 call in 都冇過。嗰啲撚樣又喺度講放流料，人哋農夫上去做嘉賓玩下遊戲，又話咩有 rap 比賽，問我會唔會上去參加。哇！你老母啲網民真係黐線嘅喎，簡直係黐線嗰啲網民。最中意就喺呢個台嗰個台嗰度亂噏24啊，聽少少就發散佢，然之後就發大3倍，我啲一模一樣，歌都冇唱到一首。發現陸永識我，邊度識我一條？佢話有玩嗰隻 game 啫嘛，硬教都有玩，佢都唔知邊個係我，鬼知咩？我物語遊戲又冇玩，佢點會識我啊，大佬？黐筋！佢話佢都有玩嗰個 Slay the Spire 2啫嘛，玩個新 game。跟住啲人喺聊天室度留言就話咩顏色教練有玩，跟住我就喺聊天室度補咗句識波咁樣。跟住陸永就講咗句話咩硬教都有玩，佢話係咁樣，跟住冇講嘢。屌你老味，佢都咁樣又話識我，又係讀心神探你老味，黐線，簡直就係亂噏24個兄弟。法例規定500蚊一定要有得找，梗係唔係啦？你要讀下法例先。法例就係規定咗500蚊唔使有得找啊！考試題目嚟嘅師兄，考個的士牌先啦。聊天室就係最多呢啲人，一知半解就喺度講呢樣嗰樣唔知乜。聊天室係最多呢啲。波頭學車實錄。但係咧，我考大車之前呢，我有一個超重心要考嘅，我準備係下個星期報名噶啦，去呢個嘅元朗電單車自動波課程。電單車自動不如唔好考，我考咩關你撚事咩？屌你老母真係，唉 bench 你算啦。你老母我考嚟打飛機都唔關你事啦，又關你事，嘰嘰格格。我考咩關你咩事啫？我今晚食咩飯使乜你決定啊？吓，我嗌大家樂定大快活使乜你話事啊？吓，我嗌大家樂焗豬扒飯
大家樂食焗豬扒飯，不如唔好食咁樣，又跟你啊？你真係忽忽地嘅真係啊！我幾時屙尿使唔使俾你話事啊，大佬？咩都你話晒事好冇吓？做咩都關你事真係。我俾埋條命你好冇吓？而家好似你搞到你好似打緊 online game 咁樣控制緊我個人啊！今日做 A 定 B 好呢？啊？等你決定先吓。屌你老味！會員做150的你叫 app 好過啦。我送外賣都派利是，我送外賣派利是，因為嗱我送外賣派利是，因為咩呢？各位兄弟，我唔怕同大家講，你哋呢啲呢，全部都係嗰啲咩舊會員啊、舊觀眾啊，唔會有福利噶啦。有冇聽過嗰啲電信台啊、手機台啊、上網嗰啲啊？舊會員唔會有福利嘅，cut 都 cut 唔到啊，俾9X 噶咋你哋？我派利是，因為嗰啲人唔識我啊，佢哋先有新會員福利噶啊！你哋而家喺度拗個8折都比我少啊！我去 Neway 唱 K 啊，都俾2封20蚊嗰個大位嗰個細路嗰個僆仔啊！經理我俾50噶，傻仔！因為點解？因為佢哋唔識我咯。你哋呢啲舊會員唔使旨意係有嘢索噶啦！啊，抽獎啊冇啊！會員標頭啊冇啊！59個月俾59個月會員俾少少回饋得唔得？冇問題，請你一個大兵1天啊！明天見。你驚你大撚，呢個就係我能夠給你嘅東西，好好珍惜，只能夠做到呢一步。我話冇其他嘢可以益你啊。點解我唔繼續打撲克揾食？我 fans 有講，你睇下啦，個 fans 講咗。嗰啲留言有福啊！呢度都有人問，因為撲克佬轉揸的士咪玩啦，Poker is scam。因為台主想體驗生活，梗係唔係啦，冇晒錢啊，唔揸的士要乞食。硬教唔係全職撲克，輸晒啲錢，輸晒啦，100萬輸晒啦，各位兄弟。1蚊都冇。如果仲有錢，我而家唔出個的士牌，我買咗啦，買個新嘅的士牌翻屋企自己揸唔好。scam 你仲開班教人？我想問有咩班唔係 scam 人噶？呢個世界動物傳心班、風水哲學班、興趣班啊？呢個世界有咩人開班唔係 scam 人噶？你唔好玩啦！我去上我去考呢個的士牌啊，考之前啊要去嗰個李健上乜春嘢職前駕駛課程，你老母！成5嚿水一堂，一班有成20幾個，一堂成一皮嘢啊！有咩班唔係呃人嘅細佬？唔好傻啦！上到去就講啲咩啊？紅燈又點啊？停喺條線前面，黃燈呢？喺條線度我過埋佢啊！咩叫衝燈？咩叫停燈呢？啊，自己又控制下啊！大家一齊睇下啲片。我前幾日先上完 scam 到呢啲咪就係騙局咯，各位兄弟！呢個世界全個世界都係呃人噶，傻仔！呃人嗰啲呢，就叫做有啖飯食，呃得好嗰啲呢，就咩啊？風生水起啊！嗰啲咩啊？嗰啲風水課程有邊啲係有科學根據嘅呢？我想問，港職職業訓練學院懸空風水進階課程1160蚊，3堂9個鐘啊！有咩唔係呃人噶？呢個世界，即係你蠢唔緊要啊，自己去了解下，自己蠢都算啦，唔好話俾人聽你蠢先得噶，仲喺度問大佬。呢個世界唔呃人，嗰啲人就喺街邊度乞食噶啦。我顏色教練而家成個直播講嗰啲嘢，全部都係呃緊你嘅咋。最慘係咩啊？我喺度一路呃住你，我都搵唔到食啊！開直播1個鐘都唔知有冇20蚊，佢撚呃冇計嘅，你哋焗住俾我呃噶。今日星期幾啊？今日星期五知唔知即係做咩啊？星期5 10點鐘即係冇人開台咯 ，JFFT 都唔開台，咁你哋又唔想睇第一皮上，後期又冇人開台，咁咪焗住入嚟聽我俾我呃咯。我知你哋攏嘢啦，傻仔啊！隔籬台開台，你哋唔撲住過去，你哋當我傻噶？顏色教練心水係最清，我同你哋講。只不過有時所有嘢唔使下下講出嚟，係咪先吓？唔使咩都攞出嚟講嘅，唔使咩都好似公堂對簿咁樣嘅吓，唔使下下即係攞啲事實出嚟講嘅。有時講得太明呢，你又難睇，我又肉酸咁樣，為咩呢？係咪先？唔使下下講呢啲嘅，真係吓，好成日要人哋搲爛塊面做人啦，真係嘥氣啊！我又開台又呃得開心，你哋俾我呃又呃得開心，咁咪算咯，係咪先啊？搞咁多嘢為咩啊？大家一齊輕輕鬆鬆啊，愉快度過個周末啊！過多2個鐘又有得瞓覺啦。你哋啲柒頭咪又係冇人約，留喺屋企嗰度，又冇人開台，咪喺度焗住聽我狗噏，係咪先？我老婆催我打邊爐啦，準備要收台啦，各位兄弟，你哋話你哋點算啊？吹多2吹，時間過得真係快。顏色教練又要食飯，又要收台啦，冇辦法啊！邊爐加邊爐係歡迎啊！如果我依家如果而家咧喺元朗或者係即係假設我而家我哋模擬下一個兄弟，應該錄的直播先。
唉，收工冇棋碌，準備小休先啦嚇。10點鐘，而家就揸到去錦田，準備翻屋企同老婆打邊爐咯。有冇手足喺錦田附近想一齊打邊爐噶？可以留個言過嚟車埋你一齊翻屋企打邊爐。蝴蝶硬島嘅，而家起標你過唔過嚟啊？我呢度起標過嚟蝴蝶車你啦，計兩程喎。咁嘢食唔收你錢嘢食我老婆出錢唔收你佢收唔收你再講啦。不過有人一齊打邊爐，佢通常就唔收錢。我呢度起標過嚟車埋你啦，100零蚊啫。屌你俾你自己出元朗打邊爐都2嚿水一個人啦。我呢度車你100幾蚊有邊爐打，益咗你啦。你自己屋企咪係嗌熊貓食個大家樂。我老婆留言啦，有鮑魚有聖子有龍蝦，馬上賺晒啦。又有個師兄話做埋行埋蝴蝶，你兩個分埋支旗去咯，200蚊旗咁樣，一人一半，100蚊一個人啫。咁之後過埋嚟車埋你啦跌埋你又跌埋，你元朗唔順路都係咁揸小巴咯，個兄弟的士唔夠做要轉架16人16人小巴走晒全小巴唔掂個兄弟，小巴一個人先收7個6，點回本大佬？旅遊巴未考幾次機會唉，唔講前面氣站入氣先，個兄弟識車先喂，佢唔入氣站咩？搞錯，屌你老味，依度都唔係入氣，有咩搞啲人會唔會以為個 PayMe Code 真係我？就收埋先，個兄弟。唔好益咗呢條業界毒瘤，呢條正宗業界毒瘤。如果你哋真人遇到呢啲業界毒瘤會點做都係唔出聲噶啦，鬼知咩？講真，又俾人偷雞，跟住我老婆捉到佢做嗰個行李客，係呢度跟住我老婆又捉到佢，我老婆話呢個係標，叫你哋睇住個標。咁啲客呢就未上車嘅，喺前面嗰度行緊出嚟，睇住呢個出緊嚟。業界毒瘤呢條，個兄弟正宗業界毒瘤，但又賺得唔多，又走去做埋啲鳩屎偷雞死屎忽鬼了。當你上車並坐好後，司機應在開車前按下咪錶。上車前已起錶，你有權要求司機重新設定咪錶或拒絕支付該段差額。如果發現司機有違規提早起錶，亦可以記低司機正姓名、車牌號碼以及起錶時間地點。講真，咁冇辦法啦。顏色教練嗰個車一定係最公道。成個的士證唔使自己影，顏色教練已經提供咗，全個已經係出晒，冇得走雞，成個乜頭都喺度，走唔甩啦，雞都偷唔到。收隊啦，各位兄弟，打邊爐啦。有車嘅話呢，就有機會夜晚開工。星期一夜晚。我係希望聽日或者係夜晚、後日夜晚係有得開工嘅。幾時再開台？屌你，聽日晏晝都會開啦。聽日晏晝都冇嘢做。係聽日打機都係打下 L 咯，係咁啊。得啦嗱，真唔真有人的？屌你老母，你問得真唔真？你驗腦啦，你老味。屌你都費事。我堂顏色教練輸咗180萬，我今日仲喺度同你打機。你老母，你驗下你個腦啦，你老味。都未俾人屌過，我輸緊180萬，我用1個鐘同你喺度教部假嘅綠色的士，你老味真係有冇柒頭躝翻出去啦，大佬啱唔啱先？各位兄弟啱唔啱先？你話你入嚟睇緊我翻緊工嘅話啫，我破產冇咗180萬，我喺度同你教部假嘅的士喺度逐個喺度睇，啲撚線你真係真嘅你又唔信，假嘅你又唔信，咁你又問嚟做咩呢？係咪同你講嘢都嘥氣？嗰句嘢咪就係同你哋啲柒頭講咯，成日喺度問。真嘅又唔信，假嘅又唔信，咁都唔知同你哋講嚟做乜？你哋講咩都嘥氣，根本就我單純係自己想行 Poker 呢條路，之前好中意睇我打 pair，所以先問。如果有咩講得唔好，對唔住，咁我建議你唔好打啦。睇得出你都冇乜天分。如果你連我破產180萬都要問係真定假，你永遠都唔知道人哋副牌係真定假。你連我係咪破產都分唔到啊，大佬！你點樣打牌啊？講真，有咩人會信我破產？除咗智障之外。破產啲料就係我哋同聊天室一齊發放出去嘅招式，用嚟證明乜嘢呢？證明香港有幾多人係冇腦，所以你入嚟一問嘅時候，就會有人打破產俾你睇。呢個某程度上係一個社會實驗啦，可以咁講。因為所有消息都係我哋發放出去，其實印證咗啲人只要覺得有人講，同埋多人講一件事，就會好似變到係真咁樣。我哋左胎同右胎嘅
粗度係爭10mm 喎。